嗰個殼都已經係脆，可以食埋，好大隻喎！生滾粥，哇！呢度玩格鬥嘅，打傷咗就可以過去隔離做推拿。火紅店長，專業老師陪孩玩，解放家長輕鬆玩。呢個就係嗰個楊枝甘露啦。我亦都見到真係有燕窩嘅，鮑魚撈飯啊！真係有條心喺度㗎，咁嗌咁多嘢都係百幾蚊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嚟體驗嘅酒店呢，就係後邊我嘅身後呢間 Four Points by Sheraton 寶安福朋喜來登酒店。今日呢，我係坐環島車呢喺香港過嚟嘅。咁佢喺呢度呢，係有2班車去香港嘅，一班呢就係8點嘅朝頭早，同埋一班呢就係晏晝2點，可以去晒香港九龍新界唔同點落車㗎啦。呢度就係有個大堂酒吧啦，可以飲咖啡飲酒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呢，就係 lobby check in。就喺呢個位置，剛 check in 咗，咁啊指定動作就係開箱俾大家睇下個房先。咁呢個係豪華大床房嘅 package 嚟嘅，咁啊你亦都可以揀雙床房。其實房間就老實講唔算太大嘅，咁但係咧就四方方咁樣都幾舒服。咁啊呢個景觀都好開揚，望住出邊個廣場。呢度就係有一個長台，咁洗手間咧就都唔係好大嘅，咁啊呢度係淋浴嘅地方。咁呢邊就係個梳妝台星盤嘅位置。今次呢張飛咧就係喺環島中港通嗰度買嘅，成個套票咧就係包自助早餐、自助晚餐，同埋環島中港通嘅香港、深圳嘅來回車飛。咁人均消費咧就560蚊啦，如果冇記錯。埋單咧就係1100蚊鬆少少咁樣。咁啊，好期待今晚嘅自助餐。自助餐嘅時間終於開始啦！啱啱行咗個圈咧，其實係好多嘢食，尤其是海鮮係極之精彩。想講咧，其實唔係咁多地方有呢啲田螺食㗎。大頭蝦唔錯喎，咁就另一啲嘅貝類啦，呢度有啲蜆仔，跟住有啲八爪魚仔，就青口。咁呢度又有另一種海螺，呢啲應該係青魚啦、salmon 啦。咁刺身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喎，1、2、3。呢個八爪炒蜆啊！哇！呢個豬頸肉好正喎，嗰個殼都已經係脆，可以食埋。呢個係海鮮豆腐羹，呢個鱸魚都幾肥美啊！香草黃油檸檬烤鴨，呢個雞髀，呢個焗飯。有冇阿 Brian 近排介紹嘅叉燒咁 dope 咧？我嗰個係豉油雞，呢個係燒雞。哇！係好大隻喎！呢個扇貝芝士焗蠔。呢度就係有牛扒啦，見到蝦啦、雞翼啦，好大隻喎嗰啲雞翼、魚啦、豬扒啦咁樣。師傅而家開咗啦，呢個煎檔，而家煎緊啲羊架。師傅而家就切緊啲，應該係呢啲應該係豬嚟嘅，胡椒豬肚雞喎喂。另一個清湯排骨，哇，好似好腍喎，啲排骨已經。冰草冷切肉沙律，呢個係菠蘿無花果沙律。咁呢度有牛展喎，呢個口水雞有啲料咁喎。呢個係類似炸鹽酥雞，呢度有啲薯條。呢個蛋撻蝦片，呢個甜品真係好欣賞。呢個拿破崙正嘢喎，呢個都好靚。好靚喎，跟住有我最中意食嘅 cream brulee。呢個瑞士卷係全白色㗎，好靚。
呢個楊枝甘露，呢個係桂花冰粉，見到一啲桂花喺裏邊。紅酒任飲，呢個白酒已經飲晒啦，你知。鴨屎香檸檬茶，跟住呢個係提子汁。嗱，飲嘢咧就仲有個冰櫃啦，有啤酒啦，有汽水啦，有王老枝啦，冰紅茶，跟住呢個菠蘿啤、蘇打水。咁除咗啱啱個白酒之外咧，我攞咗個鴨屎香嘅手打檸檬茶。呢個就係嗰個特別菜啦，係一個羹嚟嘅。咁裏邊咧有條海參仔，同埋有隻鮑魚仔嘅。咁不如飲咗呢個湯先啦。OK 喎，隻鮑魚仔好腍。呢個啱啱上嘅，呢個都係特別菜啊，蒜蓉蒸嘅一個小青龍。呢隻係中青龍，好大嚿肉。其實係好好食喎，想試下佢呢塊蝦片脆唔脆？唔錯喎，佢唔係好甜呢個葡撻，但係酥皮好出色。魚生係幾肥美㗎，你睇下啲三文魚。呢個係 tuna 都好新鮮喎。呢個咧好 random 啊，上面咧有啲螺肉喺度嘅，都好夾喎，其貌不揚，試試先。熟悉嘅味道，佢上面仲有啲肉鬆，先食我啲甜品先。呢個 cream brulee，呢個好好食啊，都係自己整，即係比較靚嘅奶油。跟住呢個 cream puff， 不如食咗佢先，都係好食嘅 cream 嚟嘅呢啲，好味好滿足啊！呢個係嗰個拿破崙蛋糕，啲酥皮好，牛油味好香。Four Point 都係 Sheraton 老牌酒店嘅做甜品，好出色。好 random 啊！食完個甜品，跟住食呢啲海鮮，試下呢個螺先。反正隻手都污糟，食埋一蠔先。蒜蓉焗蠔都幾厚肉嘅，其實呢隻蠔。嗱，我試下佢呢隻蝦啊，薄皮蝦，係真係食埋咗個殼都唔過分嘅。胡椒蝦好好味，三隻食晒。呢個蟹仔。你睇佢細隻，其實都有啲肉地嘅。你睇呢隻蟹，試下佢呢個牛展先，好食喎呢個牛展。佢少少有啲嗰啲花椒八角嗰種少少麻麻地。咁而家呢個就係口水雞，淡嗰啲又唔係好夠味。竟然最後先至到呢個豬頸肉出場，脆焦糖面，好好食，好 tender 喎呢個豬頸肉。都試下個鱸魚先，咁啊鱸魚兜翻條尾嘅，呢個楊枝甘露正。其實呢度自助餐攞嘢食嘅地方咧，佢係分佈喺唔同位置嘅。我開頭覺得好似，都唔係好大啫喎，攞嘢食嘅位置。咁但係你攞下咧，其實佢嘅種類都幾多，海鮮有好多咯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食海鮮又魚蝦蟹貝類，喺貝類裏邊係螺有幾種，青口啊、扇貝啊、蜆啊、蠔啊咁樣唔同嘅肉類啊、扒啊咁樣。同埋甜品咧，我覺得呢度係甜品係好有驚喜。呢度係有師傅係嗰個做餅做蛋糕嘅部門自己做出嚟。我諗我而家開始咧，由今集開始咧，我會俾分啊！我覺得呢一餐係絕對有8.5分以上嘅，唔係滿分咧。其實好難滿分嘅，對我嚟講一個餐廳。咁啊冇滿分咧，係我諗係飲品咯。飲品嘅選擇係啦，扣咗少少分。咁但係整體食物咧，加埋整體個體驗咧，我覺得係有8.5分，好高㗎啦！哇，真係食飽啦！咁喺酒店行翻出去大街咧，呢一個商業大廈嘅建築群咧，即係大悅城啦，一個好大嘅商場。呢度有個 3D 立體嘅 mon， 排隊喎。今日可能係咪有網紅啊？今日有一個網紅店長，哇，好多人啊！上到嚟咧，好鬼旺啊呢度。同埋應該感覺係開咗冇幾耐嘅呢個商場，上到嚟原來好大喎呢度。上面係有KKV 嘅，跟住呢一層就賣服裝啦。咁啊下一層都係地下嗰層都係賣
年輕服裝精品。呢度玩格鬥嘅，打傷咗就可以過去隔離做推拿。呢度就整指甲嘅，隔離就男士睇下嘢，女士又整下甲。呢度間實咯，啲髮型師都幾有型啊！呢度係童裝，滿足晒一個家庭嘅需要啊！呢度女士就可以去上面整指甲，小朋友咧就可以嚟呢個兒童樂園，專業老師陪孩玩，解放家長輕鬆玩。呢間叫哈尼兔啊，Jelly Cat， 乜嘢呢個？呢個係生日蛋糕。呢度係飲咖啡同埋啲簡餐。哇！我諗我未必行得晒啦，咁啊，其實過返呢度咧就仲有一期嘅。其實呢個商場我覺得係好值得過嚟行下喎。如果過嚟呢邊玩，買嘢又有，食嘢又有，玩啊扮靚啊嘅嘢都有咁樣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嚟望下大悅城啊，就喺酒店隔離嘅。陽光普照。我而家又嚟到餐廳，咁我去睇下出邊有咩食先。咁呢個白粥煲得唔錯喎，呢度有豆漿喎，熱豆漿喎，甘蔗雪梨糖水，呢個啱我啊，少少上火熱氣。咁人西式嘅薯仔，點呢隻煎餃係我成日好中意食，普通嘅細隻嘅煎餃。呢度就係又嚟翻呢個煎檔師傅，咁有幾種腸仔喎喂，呢就係牛肉腸、雞肉腸、火腿片，呢度有薯餅、油條，呢啲送豆漿最正。呢邊就係麵檔啦，呢度就即刻做嘅，係啦，咁就即刻可以揀材料，跟住之後就淥麵。我想問一下，這個是什麼包？這是小籠包，然後這是叉燒包。叉燒包。這是黃金糕。黃金糕。核桃糕。核桃糕。哦，黑米糕。佢呢度咧可以做埋個生滾粥。這些都可以做。呢個是魚片，一點點生滾粥啊，其實唔係度有得食，有鯇魚片、煎餅果子、一塊薄餅，好搶手。有檸檬水、紅茶、綠茶啦，咁啊，呢度咧就仲有唔同嘅果汁嘅。呢個咧，呢個係西瓜汁，呢個係乳酸菌嚟嘅喎，即係咪益力多啲 friend 啊？呢度有個鮮榨嘅番茄汁嚟喎，呢度有西柚汁、橙汁、菠蘿汁。呢個楊桃先有得食啊！因為呢啲全部切好嘅，譬如呢個係哈密瓜啦，哇，有冬甩食。香港叫嗰啲墨西哥包，呢個有個煙肉三文治、紅豆包喎，呢個係嗱，我估都係佢哋麵包師傅自己做。呢個香蕉蛋糕，正宗嘅 size， 同埋感覺都仲係好脆。丹麥酥啦，琴晚食過嘅葡撻仔啦，朝頭早最重要嘅一樣嘢。哇！早晨啊，咁我已經攞晒嘢食，呢個粥好綿喎，生滾粥推介。我係為咗要拍好嘅內容咧，咁我就會食好多嘢啦喺鏡頭面前。但係其實平時我係食好少嘢，斷食16個鐘嘛。我有時係斷食唔覺意係斷食咗可能20個鐘，甚至係24個鐘都可以唔食嘢。牛肉腸，非常唔錯啊，味道 OK 嘅，牛油味好重。呢陣個包裏邊係粉紅色嘅，少少乾啊嗱，呢個沙律，但係好多料嘅入面。咁呢度咧即係全層都係 gym 房嚟喎，呢度就係樓梯機啦，單車機啦，咁跑步機呢邊有3部啊。係啦，
其實圍住咧，即係成個圈框框咧，都係 gym 嚟嘅。其實呢度有個24小時嘅洗身地方嘅，咁都係住客係免費嘅。大家知唔知我而家去咗邊咧？其實我都係喺酒店嘅範圍，不過咧酒店樓下2樓咧，2樓有一間佢哋嘅喜來宴會廳咧，佢有得飲茶嘅。咁啊，有得飲早茶啊、晏晝茶咁樣，咁我落嚟試下，咁就而家係11點，已經爆咗場啦，已經係滿晒啦。呢度咧應該感覺都係熟客多嘅，即係你就知道有啲嘢啦，即係咁多本地人嚟飲茶，呢度應該都 OK 嘅。我今次咧就單點嘅，咁就係呢度負責人咧就推介咗一啲，即係呢度好招牌嘅一啲點心咧，俾我試下。我今日咧其實就一個人嚟嘅，咁但係其實都嗌咗唔少嘢，因為想影俾大家睇。紅棗枸杞土膠燉雪燕，咁啊送年糕添，好似話鮑汁鮑魚飯、喜來海皇翅，咁另外就係楊枝甘露啦，跟住蝦餅咧亦都係佢哋嘅非常招牌，豉油皇大雞腳、參湯浸蝦餃王，咁嗌咁多嘢都係百幾蚊。呢個就係嗰個楊枝甘露啦，咁樣飲嘅香檳杯咁樣飲嘅。哇，幾靚！哇，好多芒果，好正。好膠燉雪燕，呢啲天氣食最啱啦。我亦都見到真係有燕窩嘅。其實佢係一個蝦餃 crossover 灌湯餃嘅一個做法喎。咁啊，好大隻，同埋好骨子喎，即係一人一盅係嘛？呢個就係呢度招牌嘅蝦餅，呢個係好足料嘅蝦餅，幾厚。豉油皇大雞腳啊，幾勁，大過塊面啊！糕咧係餸嘅，係有隻鮑魚仔啊，大佬啊！呢個鮑魚撈飯啊，好香喎啲飯，熱辣㗎。喜來海皇翅有花膠同埋有少少唔同海味，哇，好正！膠質嘅，好補。試下呢個燉桃膠雪耳先啊，俾你睇下。哇！有料，好清潤。呢個係喜來海皇翅，熱辣辣㗎。裏邊係有我諗有花膠。同埋有少少嘅海參切絲，哇！好多膠質啊！呢個19.9一位啊！呢個海皇翅搞錯，試下呢隻鮑魚仔先。哇！呢個鮑汁鮑魚飯，鮑魚仔 OK， 好腍。呢個鮑魚飯嗰啲鮑汁滲晒落去，好鬼正喎！喂，佢下邊係有蠟燭咧熱住嗰個飯，好熱辣辣，好好食。喂，佢呢個鮑汁鮑魚飯都係19.9，死未？嗱，佢呢個蝦餅咧，佢裏邊咧係保留一啲原隻嘅蝦嘅喎，咬落去咧個咬口啊勁啲嘅，再呢個好食。呢個灌湯蝦餃，嗱佢話好似係話係參湯嚟，我試下個湯啊，真係有條參喺度㗎，好大隻蝦餃。比我的臉還要大的雞腳，我呢個雞腳好個味好濃喎，覺得佢呢個係一個瑞士汁嚟嘅，其實佢係豉油底得嚟咧，帶少少甜味，好得意啊，好似唔知係食緊零食咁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下次臨走之前要揾食，咁可以落嚟試下啦。係啦，呢邊就酒店啦，其實隔離咧就係呢個喜來嘅宴會廳啦，2日1夜又好快玩完啦，飲飽食醉啦，咁啊差唔多回程翻香港啦，咁啊坐翻環島車，呢個就係寶安嘅福朋喜來登酒店，俾分啊，嗱開始要俾分，酒店房有9分嘅，即係一個舒適度，咁當然佢唔係話好豪華嘅酒店啦，咁但係我瞓得好好，琴晚。另外咧就琴晚食飯咧就有8.5分嘅，即係個自助餐啲嘢係好食嘅，
早餐咧，我覺得都有8分嘅，因為嗰個生滾粥咧得到我嘅歡心。啱啱飲茶係9分，所有嘢都好有誠意，超高性價比，基本上係冇賺錢嘅。我諗佢哋係做點心，竟然個早茶咧係最高分。咁但係整體咧，我覺得都有8點至9分嘅。其實呢度係值得你一試。希望大家就中意我今集嘅內容。咁記住咧，就幫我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俾你朋友。有咩地方想我帶你去咧，或者同先去體驗一次咧，下邊留言。咁下集見啦，拜拜。